如果我问大家想做白雪公主定系做德兰修女，我相信大部分嘅人都可能会选择前者。但我今日请嚟嘅呢位嘉宾，我几肯定佢一定会选择做后者。佢就系首位女性华人极地探险家李洛斯博士。李博士一向热衷于艺术同设计。1985年首次踏足南极之后，毅然放弃大好事业，开始咗佢嘅探险生涯。作为一个女性，佢系点样去克服极地变化不定嘅气候同环境呢？经历过婚姻嘅挫败，面对过癌症嘅挑战，感受过大自然嘅冲击，对生命佢有一番点样嘅体会呢？饮杯先，系李博士你好，好多谢。多唔多人用英文名叫你 Rebecca 咁啊？唔系太多吓。呢、这个名系点样嚟嘅 Rebecca？ 我谂都系当时要读读书嘅时间咯。啊，即系求其改一个，冇乜所谓。但我知道咧。睇翻一啲資料咧，原來你唔係叫做李洛斯嘅喎，你係叫李麗金。嗰啲好細個嗰陣時咯，細個嗰陣時用過。即係美麗個麗，係咯，金色個金。我都唔中意。你唔係喺香港出世嘅嗬？唔係喺廣州。喺生活咗幾耐先嚟香港？我生活咗好似幾歲就落嚟啦嚇。嗰時有幾多兄弟姊妹？嗰陣時啊。哎呀，我都唔记得。你夹埋晒几多兄弟？我夹埋晒八啦。你排行第几？我排第二，所以我要好要好能够帮到父母嘅。咁你哋八兄弟姊妹呢，嗯，个年纪最大嘅相差几多岁到几多岁？都唔知喎、啊，最唔知，我都唔知有咁多个吓、啊，我同我哥嗰啲两岁两岁前嗰啲系两岁两岁两岁咁啦，我落边嗰啲我就唔识计数，因为我计数好差，我唔记啲号码，好难记嘅。系咪一路读书以嚟都系咁差嘅？系，我直情系惊嘅，一睇到条数阿甲同阿月嗰个工程，或者呢架火车由 A 去到 B， 我就。已经大混乱噶啦，所以我就嗰阵时起手一睇呢啲唔中意，我就直情唔学添，因为令到我系精神紧张嘅，所以我系中意艺术，但系艺术咧就令到我咧系平和嘅，我可以见到乜嘢，我可以画到乜嘢。咁同埋中西画啊、国画啊嗰啲，咁我因为好好彩跟到一位好好嘅老师，咁所以喺佢个训练之下咧，我系能够用艺术去做而家嘅工作。我同你介绍下你个餸先啦。哦，你嗰个咧系海鲜拼盘嚟噶，样样都有啲啦吓。哦，里边有黑松露、龙虾仔、皇帝蟹配鱼子酱，同埋英国生蚝配青瓜啫喱。咁我呢份咧就系芦笋冻汤拌黑松露薯冻嚟嘅。嗯，好，请。好啊。嗯，好食啊。生噶噃？你食唔食生嘢噶？我可以食。啱啱你提过话，你读紧书嘅时候又有学。西洋画又要学国画，两样一起学啊？系，其实我首先小学嘅时间已经开始学素描，咁已经有咗个底啦。到中学嘅时间咧，那个国画老师开始接触到中国画，但我就唔中意，我唔相信啲国画啲嗰啲风景系咁样啊，我完全唔相信，直至我去睇过台湾。嗰啲风景啊，顺啦，顺啦，哇！原来啲山真系喺云雾中间喎，原来远睇真系一点点喎，咁我先至开始对照嗰个中国画，我服。于是我就同老师讲，因为佢又系中西画嘅，咁我就学埋，咁就由梅兰菊竹起手学，再山水。咁呢个后期对我系帮助好大，因为后期我环游世界嘅时间咧，如果我坐喺度画速写咧，我唔够人画。
但如果我喺度画国画咧，我赚钱快啲吓，因为几笔我就得啦。咁啊，学熟几笔齐白石，嗯，嗰啲虾啊、菜啊，或者画嘅一枝梅啊，咁竹啊，咁你似就得噶啦。咁嗰啲好快脆，个神髓喺度啫。系啦，咁你已经睇到嗰啲外国人咧。哇！一筆就可以咁樣樣啊！咁你就靠嗰個濃淡嘅墨咧，就控制到。咁你一張紙喺度，咁你啊$10好快脆賺啫嘛。咁你幾筆咁嘅嘢，$10幾分鐘就已經係一張。咁所以呢個對我後期好好嘅。有冇諗過做畫家？你讀緊書？我有諗做畫家嘅。咁想做，咁但係諗深一層，老師。哇！老师都唔系好有钱啫。如果我画得叻过佢，我都系赚多啲嘅啫。都唔会赚得比佢多，因为佢名气大，于是就转当时咧就系、是叫做商业设计啦，即系广告设计。你初期同人打紧工嘅时候，你都参与过唔少香港地标性嘅嘢嘅，系譬如话海洋公园 啊，赛马会 啊，有边一个你觉得呢、這个我好中意，或者俾我印象特别深刻嘅？我最中意自己就系中华电力公司嗰个啦，CLP 嗰个啦，而家仲用紧嘅，而家仲用紧嘅，咁就工业村啦，同埋感受花园啦，咁另外有啲咧，因为嗰阵时咧我系有自己自主权啊。所以我中意边样收钱我就收钱。嗯。譬如。好有性格的。是啊，我劫富济贫的我。即是睇得多关德兴嗰阵时啲戏啊，罗宾汉嗰啲戏。所以我就中意咁样做法。譬如有啲嗰阵时啲癌症嗰啲呢药治啊嗰啲或者系聋哑啊嗰啲。嗰啲全部免费嘅我。做得好开心咯。因为如果我打工嘅咧，我要解释你点解呢度唔收钱啊咁。所以你打下就自己出嚟做啦。自己出嚟做，咁我就有决定权。咁譬如有啲老板唔系几好嘅，好阉尖嘅，咁但系佢俾得起钱嘅，咁我咪收贵啲咯，嗰个补贴呢啲咯。咁有啲边啲你系，唉，一见到就唔想做，有冇？你好有性格啊！系啊，有啲唔系嗰个人唔好，我唔想做。系睇个人啊，我都拣人咯。嗯，即系有时有啲唔系好嘅商人咧，我真系唔做，我直情话我以后唔帮你做啊，咁咪走噶啦，我系啊。咁咪得罪人噶啦嘛？唔紧要啊，一个啫嘛。嗰啲我唔紧要噶，我唔做唔会损失噶。咁我赚你啲钱，我都赚得唔开心。咁你做过咁多个，你觉得同佢最开心嘅系边一个经验咧？边一个产品？系一间药厂嘅，我系负责晒佢所有嘅东南亚嘅宣传。咁所以由一啲药粉起手，药粉要用乜嘢嘅 capsule， 即系嗰啲子弹都设计埋，我都设计埋，因为佢有色调嘅。有份量嘅，咁你要识晒呢啲咁嘅嘢。咁你搵到钱喎，因为开公司都要一笔。嗰阵时搵嘅钱咧，就70年搵嘅钱咧，即系而家啲大学生出嚟搵嘅钱。咁你开嗰个公司赚定蚀咧？开咗咁耐？我赚嘅吓，我从来就冇蚀过，冇红色嘅。你啱啱讲到药啦，药我就唔俾你食啦，送开俾你食。我同你介绍下你份菜先，系蒸比目鱼配牙之粥。我呢一份咧就系牛肝菌南瓜薯丸。试下啲牛肝菌先。呢个烤干咗，好好食啊！我哋而家搭亲飞机国泰咧，都会睇到咁本 Discovery 个杂志。我理解系咪由你开始先嘅呢一本书？系啊，嗰阵时有个朋友，即系都系啲外籍朋友啦，咁佢就揾。找一个人可以做得到一个 presentation 嘅，咁于是就
揾到我，咁佢话你有冇兴趣？我话有，咁系好多个人去争争嘅。咁我话我虽然未做过，但系因为我已经系旅行过，我知道一本旅游杂志嘅要求系有啲乜嘢。嗯，咁所以就重新设计，咁就喺两日之内咧，我就做好一个大纲。咁过咗差不多一个星期，咁就去比赛，结果就系争到翻嚟。咁另外咧，另外同中国铁路上面嗰本叫《路彩》咧，系另外一本咧，直通车就系、是、直通车嘅一本咧，就系、是、海上嘅海珠啊，海珠系啦，海珠嗰度咧，因为第一次中国通航咧，1978年通航嗰个去呢一、這个广州嘅，咁我觉得航空有一本。水路应该有一本，同埋我哋当时香港人唔知道中国大陆嗰个旅行路线啊，去到广东一带啊，有啲乜嘢啊，咁我就用翻嗰个理念咧，系去将中国嘅嘢带出嚟俾香港人，咁就成为一本叫做《海珠杂志》。咁跟住又直通车开啦，咁我直通车，我觉得入边有啲材料咧，其实可以，亦都系可以用嘅。咁、那个资料性嘅嘢呢，我亦都系从嗰个陆路去讲。於是呢就系同呢个中国旅行社讲，就话嗱，我出一个叫做彩路呢，咁又系我自己諗嘅嗰个名。呢几个嘅营运都系提供个设计同内容嘅服务，就系你自己包办嚟做咗个生意。我唔会啊，我包办㗎。哦、啊、你包埋嘅。我包埋，我自己攞广告㗎。又赚钱嘅。又赚钱嘅。嗯，几好喎、啊、咁。係呀，咁但系一定要新先得㗎嘛。咁好开心囉，嗰阵时做得。电影嘅美术指导，你第一步就系撞到正，有讲鬼神嘅，你哋有冇啲咩禁忌嘅？夜晚黑拍到鬼嘅时间都拜一拜，若果唔系会整你一巴噶。乜嘢冤狱你会放弃埋你嘅工作，直情投身呢个极地嘅科学工作？我个心谂唔紧要，我仲有钱，我可以偷鸡去做。咁你用晒你啲钱未嚟嘅？你点样开始从事电影嘅美术指导、美术设计嘅呢？因为一路你做开嘅都系比较平面。嗯。咁美术指导电影就比较立体嘅，你第一步就系撞到正啦。系，第一步撞到正。咁因为我做平面呢做得多啊，做到做嚟做去都差不多系咁样，系画 storyboard 嗰啲。咁但我觉得咦电影嗰啲都几好喎，嗰啲动嘅。咁啱啱好啊，施南生又返咗嚟。施南生嗰陣嚟返嚟嘅時候亦都係我哋大家做嘅同事。咁後期呢佢話有套電影喎，係咪女仔喎，女人喎。小方方呢有兩個男人。後尾先就係揾唔到揾唔到個攝影師。係男人。揾咗 Tony Hope。啊 ,Tony Hope。咁 Tony Hope, 我哋曾經叫我喂不如戴埋個假髮啦。因为几个都系啦，咁我哋觉得先放去安华啦，系啦，阿刘天兰啦，啊崔宝珠啦，咁啊制片嗰啲，咁系嘛都女咁，我哋合作得非常之非常之愉快。咁嗰阵时仲记得，记得喺半岛酒店大家嚟一次见面啦，因为有位风水师就睇下我哋咁多个夹唔夹啊，你系嘛都女人掂唔掂啊咁。咁佢话几掂啊，咁我哋话好开心啊，做得。点解特登要女性聚埋一步？因为即系咁啱，唔系刻意。系咁啱咯，咁变咗，咦？点解搵亲个个都系女嘅？咁就不如搵埋个摄影噶啦。我哋都搵过嘅。啊，许安华好似又搵过一个，咁但系后屘又唔掂啦，咁就后屘通啲哭啦。撞到正，有讲。鬼神嘅啦，系啊系啊系啊！你哋有冇啲咩禁忌嘅？有噶有噶，喺啲山头嗰度拍，有时咁你都要讲声夜晚黑，阿孙叔最紧要提我哋啊！你哋去洗手间一定讲对唔住啊，唔该借歪啊咁。若果唔系，会整你一巴噶。咁有做一啲杀人啊，或者即系
鬼嘅嘢咧，咁你先拜一拜神先咯。夜晚黑拍到即系枪杀嘅时间啦，或者鬼嘅时间都拜一拜先好啲。如果唔系，第二朝早好唔安乐噶，因为我哋有时拍通宵嘅。许鞍华点啊？系咪一个好恶嘅导演嚟？嗱，唔系啊，好好嘅一个，唉，真系我好中意佢啊。咁但系佢嗰个决定咧，又好正确嘅吓，佢好和得到，唔使闹人嘅。唔闹嘅。我夹啲导演，喺我夹过啲中，大部分都冇闹过人嘅，因为我都系拣嚟拍。唔中意我又唔同你拍啦，咁啊。系，我都唔拍嘅吓，唔拍。即系古仔唔啱，我又唔拍得咯。真系巴闭。唔系，即系我拍唔到啊嘛。拍唔到咁就无谓啦。咁我就所以拍嗰啲大部分，我好多个都系女导演啦。有一个你唔系啦，艳浩唔系咧？艳浩唔系。艳浩呢、這个啊，艳浩就艳浩就系滚滚红尘。滚滚红尘同埋嗰个似水流年嗰只古仔的故事，同埋入边嗰啲细节。因为我系最先翻去中国大陆噶，我知道中国大陆系发生啲乜嘢。有冇谂过自己一做美术指导就可以攞到香港电影金像奖第一届嘅最佳美术指导奖？冇，嗰阵时都冇兴嘅。即系冇话呢啲咁嘅，嗰阵时亦都冇美术指导嘅。但你未学过嘅喎，一做咁你点上手呢？我会睇好多书嘅，即刻我睇书嘅。咁但系你都要谂，因为我过去亦都做室内设计，咁正好学咗呢啲嘢咧，就全部等喺套戏度啦，电影嗰度。俾你继续要等晒落去之前咧，要等啲嘢落个图嗰度先吓。你嗰个敲。夹胸同埋夹腿羊鹅肝嚟噶，咁我呢份咧系杂菜千层杂米饼。Okay. 好精致，有美子设计过噶呢、這个，呢啲都要噶、其实又系一种艺术咯。你乜嘢都做得咁好，又咁满意，又咁开心啦，起码吓乜嘢渊源机会之下，你会参加到去到南极嗰度做一个极地嘅旅游，而甚至放弃埋你嘅工作，直情投身呢个极地嘅科学工作。嗱，都系从艺术出发。因为中国一开放咧，我头先做咁多杂志咧，其实都系所有如果有中国当时叫我做设计咧。我是全部免费的，咁后期话听到中国喺南极建咗个科学特站，咁有朋友问我想唔想做啊？咁我南极系咩嚟噶？我都唔识喎。哇！我觉得自己好蠢喎，南极系点都唔知喎。咁不过佢要嚟香港做个展览，我得唔得咧？咁我话好，我做。咁于是就开始研究南极，睇地图啦，同埋睇佢哋啲图片。咁做完之后，我觉得喺做嘅过程咧，我觉得哇，能够揾到几张好相好难。咁于是我就同嗰啲领导讲，可唔可以俾个机会俾我去拍一啲啱香港嘅，即系唔系？嗰阵时嗰啲比较政治一啲嘅啦，拍啲领导啊，好艰苦奋斗啊咁。除咗呢啲三集啊嗰啲系啊系啊，辛苦嗰啲咯，流滴汗啊。系啊，咁我拍一啲可能个景好靓咧，咁就我申请，但好耐都唔批，后屘好耐都冇消息，我以为冇咗事啊。后来翻去北京咁先至再探访啲队员，咁啲队员话。李老师，佢叫我阿乐嘅，个个都叫阿乐。你个英文名叫乜嘢？咁我话你问我英文名做乜嘢喺中国？佢买飞机票啊，咁我买喺边度？南极啊！哇，咁就由嗰时间起，我就心花怒放，迎接呢一个嘅最大嘅一个使命。咁去到一睇。一同啲中国科学家合作，好感动，好感动。佢哋好献身，
可以讲系唔系计钱嘅，佢哋个工资只系得嗰百零二百蚊嘅啫。嗰阵时，咁我觉得哇，百零二百蚊，成日我食一餐都百零二百蚊啦。一个月啊！系啊，系啊，咁我话哇，点解咁样都咁愿意啊？咁于是，我翻嚟谂清楚啲，嗰度好多嘢学，好多嘢做，咁我点可以帮得到咧？咁第一个设备唔系好，嗰啲服装第一已经唔好先啦。嗰阵时啲羽绒就冇话间住咁样样，啲羽绒咧行行下跌晒落嚟嘅，咁跌晒即落系下边就好乱啦，好乱，呢度就上边就好冻啦。得翻两块咁。嗰啲鞋咧又唔系咁好，咁于是我就翻嚟喺香港叫香港啲厂，唔该你赞助我啲科学家，同埋设计过一啲，因为我着过，我知道点样样做，咁于是慢慢咧就投入去，我应该帮中国，咁但系呢一个工作咧系好需要时间嘅，但中国冇钱，我个心谂唔紧要，我仲有钱。即系我嗰阵时仲有钱，我可以偷鸡去做，咁于是慢慢将个公司交俾啲同事做，到最后我又去埋北极添，咁已经系唔照顾啦。咁我后尾啲同事都觉得，好啦，再做，佢哋又移民啦，咁我不如卖咗佢咯。咁我卖啦，啱价你哋决定啦。咁我都唔睇啦。咁开始85年之后我就去南极，然之后86年就去咗去北北极，极。然之后87年又翻去，然之后到中山站咧我又去，咁跟住咧就中山站嗰度就听见话，90年听见话海湾战争火烧油田，哇死啦！啲烟佢升晒上去啦，会吹到去全球啦。于是翻嚟同啲科学家再倾，佢哋话上珠峰。去攞啲雪样，咁我又去，我咁跟埋，咁所以就系三极咁样走。咁我体能比较好啲，我就唔需要带氧气筒，我就可以上到6000米。咁头又冇痛，咁变咗我可以跟啲队长咧上去攞雪样，变咗喺嗰度我就开始提出白色力量。咁但系香港啲人，哇你！唔该你啦，去赚钱啦，咁南北极关你咩事啫？咁远咁，有钱又唔搵，咁我话唔系咧，好重要问题咧，咁但冇人听咯，冇人听，咁我冇办法咯，咁我就自己做咯，咁后尾去埋珠峰，咁睇埋嗰个报告系咁污糟、咁污染，咁我嗰阵时已经带一个课题去咧，就系三极宣言。我要以珠峰最高呢个位置咧，同人类去讲，你哋而家将地球上6个元素咧都搞弯咗啦，能源你哋又浪费啦，海水又污染咗啦，天空污染咗啦，绿色嘅植物你就砍伐咗啦，沙漠化啦，黄色噶啦，能源嗰个你哋乱咁开采矿产咁嚟到讲，所以我三嘅宣言咧系我一个重点嚟嘅。咁我希望能够我做到几多得几多，因为我唔系话要赚好多钱，咁所以我卖晒嗰啲嘢，我唔介意。你每一次都系同中国考察队一齐去大嘅，部分都系，大咁部你就分用自己嘅钱去啦。系，咁你用晒你啲钱未嚟嘅？冇话用唔用晒，咁我就储咗系卅年都系咁多钱咯，啊。因为我唔识计数噶，总之我唔喐佢，我又唔会买。我唔识买股票，咁所以成日都系嗰啲钱咁咯。你知唔知自己有几多钱嘅？唔知好少嘅啫，够一次手术嘅啫，系好少钱啊！我觉得我唔系嘅，50万都冇噶。你去过咁多次，最危险嘅经历系边一次呢？1991年喺南极翻嚟嘅时间，遇到超12级嘅风，队长就同我讲，佢话一阵好可能。沉船，你系会好恐惧噶。你有冇谂过当时真系可能撞到嘅？